Hello，各位網友早晨，我哋又等呢隻俊朗的鮑魚仔啊，風靡萬千少男少女、阿公阿婆、姨媽姑姐叔伯嘅風度翩翩嘅鮑魚仔，係啦。咁呢隻鮑魚仔呢，時時刻刻等待緊上鏡啊，但係奈何我哋嘅數據啊，實在太過悲哀了。拍啲小影片同大家各位粉絲爸爸見面咯。咁咧，可能我哋呢個唔識點樣操作啊，嗰啲流量點樣谷都谷唔上去啊，嗰啲觀看數據呢，咁就一日比一日差，呢個錦上添花，即係咧雪上加霜係啦。今日呢個係九重陽節，咁恭祝大家呢個身體健康啦，啲命仔就長長久久啦，係啦。咁我哋講一講呢個九重陽節，因為我哋嗰個鄉下呢，廣東肇慶啦咁樣。咁咧，家鄉咧就有一個每逢呢個九重陽節食狗肉嘅習慣㗎。咁我哋係1000個10000個反對啦咁樣。印象中咧有一年咧，咁我哋就返咗家鄉啦。咁見到好多呢個即係講九重陽節嘅時候，有一年返咗家鄉啦咁樣。啲親戚朋友鍾意擺返2圍劏狗嚟慶祝嘅咁樣。咁咧喺被逼之下。即係食咗一嚿啦，咁樣係極之唔情願噶啦。喺內地講緊喺內地喺香港絕對係一個犯法嘅行為嚟嘅，係啦。咁咧，我食完一嚿，正如好似呢個低俗喜劇咁杜汶澤食呢個牛歡喜大餐夾咗條芫茜嚟食即係呢個鹹酸菜煮牛歡喜好嘢味喎咁樣。喺酒席上邊呢，嗰啲鄉下嗰啲親戚朋友呢，好似低俗喜劇裏邊林雪掹支七九步槍出嚟指住我，你食唔閪食你唔食啫唔閪俾面唔閪識貨好補㗎。咁佢話俾我聽啲狗肉大家有冇睇過呢個低俗喜劇係啦？我嘅情況呢，就等同於呢個咁嘅低俗喜劇嗰個。主角夾咗條芫茜係咁以捧下場啦。咁咧點知嗰晚當堂即係發噩夢嘅非常之恐怖啦。喺夢裏邊俾啲好多數不盡嘅狗啦，咁有大狗小狗公狗母狗狼狗野狗不停咁樣追啦咁樣追到咧就氣咳啦咁場面好恐怖非常之咁恐怖比起呢個獅子老虎野豹追嘅畫面更加恐怖咁我哋生平最怕蛇噶啦，甚至俾蛇追嘅畫面都冇咁恐怖喺個夢裏邊佢俾嗰一大群嘅數不盡有各式各樣嘅大狗小狗老狗母狗公狗野狗係啦，咁就不停喺度追，夢境裏嘅場面實在太過得人驚啦咁樣。追到甚至瀨咗尿，咁呢一天剛醒嚟呢，竟然真係瀨咗尿，就大家都知道夢呢樣嘢呢係控制唔到嘅。喺夢裏邊呢個鼠呢，就代表你有尿咗床噶啦。咁即係試過一次咁九重陽節食過一條狗肉裏邊嘅一條芫茜一啲咁嘅配料啦，都令我發咗一場極之恐怖甚至尿床嘅噩夢咁我哋成日都勸鄉下嗰啲九重陽節劏狗嘅親戚朋友呢，盡量少下呢個殺手啦。但係呢，我哋又諗起一句以前好古老嘅俗語咁我哋廣東肇慶人呢，就唔係自己讚自己即係比較老實嘅，等如我哋呢隻鮑魚仔咁非常之咁友善啦，好老實啦，咁樣就證明咗呢嗰個主人係非常之咁友善又係一個老實人嚟嘅。一個老實友善嘅主人先可以培養出一隻咁溫順咁呢個友善嘅小貓貓啦。當然係似個主人啦，尤其佢相貌堂堂、英俊不凡嘅外貌啦，同個主人係可以有得匹敵噶即係咁講啦，講笑咁講啦，係啦。呢啲叫做仗義每多屠狗輩。我哋鄉下呢，就有呢個九重陽節食狗肉嘅習慣呢，就出咗好多仗義每多屠狗輩嘅仗義嘅肇慶人咁就自己讚下自己啦，係啦。我哋嘅數據實在係慘不忍睹啦。如果大家仲想見到我哋呢隻咁俊朗、咁乖咁美妙、咁動人、咁可愛、幸運的鮑魚仔呢，咁大家叫你啲親戚朋友呢啲姨媽姑姐中學同學大學同學、小學同學最佳朋友、最佳損友姑丈表舅父姑婆六叔公表姨婆甚至
聯絡一下啲幼稚園嗰啲同學啊，幫我哋訂閱我哋同阿鮑魚仔呢個無所不談，經常會分享一啲湯料嘅有用資訊，海味嘅價格上落，食材嘅點樣製造方法係啦。咁大家記住幫手啦，否則我哋嘅數據一日低過一日呢，咁變咗我哋同阿鮑魚仔呢就好似冇乜出片嘅意欲了，咁就係啦。恭祝呢個大家身體健康啦，龍馬精神啊！我哋係10000個堅決反對呢個係即係呢食呢咁可愛嘅小動物。呢一節就吹吹水就講到呢度了，下次再見，拜拜。喂，鮑魚仔講聲拜拜先，好啦，拜拜啦。